根本就唔識行。首先你要開門俾阿 Sir， 然後咧就我要跟你飲唔飲嘢啊？唔使啦，你自己飲啦，自己飲啦，自己飲啦得㗎啦。我有水飲㗎，得㗎啦。呢度有一支俾你啊！得㗎，你唔使自己飲啦，你唔使成日買應該飲啊，我有水喺度。佢唔係啊，佢鋪頭買嘢都係要2支裝。你去嗰啲71買咪係咯。其實我印象之中係想訓練多啲時間先考試嘅，我冇諗過。夠多啊，40堂。冇諗過。你計埋聽日，你知唔知學緊40節㗎99號就考試。你計埋聽日啊，學緊40節啊。聽日學多2節，啱啱達到40節。OK 啦，計。真係 OK。係。係 OK 至好啊。係。OK。你有冇踩頸子啊？你真係 OK。OK。你真係 OK。諗真啲喎。你諗真啲喎。啊！你真係睇下你有咩未做啱喎。哦。哇！等已經係。你睇下鬆手仔就玩完㗎啦。係啊。我就。佢唔會提你㗎。哇！真係。等已經唔使考咯。冇，你鬆完手之後，佢咪話你冇閂門喎。唔使考咯。啊咁啊，哎呀你啊冇閂門啊，好大件事㗎。望嘢，係啦，即係而家夠膽咗咯，叫你。但係有時你真係有啲位唔可以淨係靠收油行嘅，呢啲梗係得啦。但係有啲位咧成日轉彎嗰啲唔可以真係淨係靠收油㗎。睇住嗰邊啊，唔好淨係識扭啊！扭邊邊睇邊啊，睇真啲先啦，唔好成日咁早講話冇車啦。你去到個路口度冇你先踩咯。你離得好遠你睇唔切㗎。你又泊位啊，泊位轉右喎。泊多幾轉就帶你掉頭啦，聽日搞掂個考場嗰個先啦。其實泊位你泊下都泊到咁滯啊都。裏面有車啊，見唔見啊？我知道個順序。你頭先聽唔聽到我叫你轉右嘅？嚇！算啦，繼續啊！你聽日聽阿 Sir 叫你點做添嘛？你對面有車頭先喺嗰度停啊要。喂，仲上啊？到咯喎！啊要上啊，早啲頭先。你都聽唔到我講頭先，你諗下。車啊，記得有乜車啊？睇下轉唔轉過嚟啊！呢個彎我就試下啦嚇。間頭對中心嘅。你望條路中間嗰個啦，你喺條路中間轉就靚晒㗎啦。就翻轉回啊，唔好咁遲回啊，唔好去到嗰度先突然間回啊！你就翻轉嚟回咧，就回翻正條路㗎啦。你望一望啦，你又咁早回呢度？咁早回唔去嗰個人，你又係望住呢度嘅，因為又兩邊都望下啊嘛，轉左啊，過去泊位啊。呢邊梗係要望啦，望啦，係啊，咁咪轉一隻。
即係要兩邊轉啊，兩邊諗都係㗎啦，你唔睇你真係等於唔會隻眼揸車㗎咋。冇車就直接轉啦。呢架唔一樣嘅，讓對面㗎咋，對面有冇車？嘢啊，右邊望下嘢啊，唔好突然間扭軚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突然間扭軚啊！你望下右邊啊，望住嚟扭軚啊！頭先你一扭就扭過去，咪扯咗過去咯。千祈唔好突然間扭好快咁扭軚，除咗泊喺掉頭之外。加速嘅，慢慢掂啲有得啦，唔使一篤落去篤得咁急嘅。慢慢你想行，慢慢掂啲有就行㗎啦。最緊要唔好一時快一時慢，即係一係做好快，一係做好慢又唔得嘅。有車啊，見唔見啊？見唔見有車啊？有車嚟緊啊！有車嚟緊就要停㗎啦，着時啦，着時啦！唉，真係有車嘛，唔係鑊鑊都冇車㗎嘛，有冇啊？有。一冇我就走㗎咯噃，順住慢慢扭軚咯，慢慢扭啊，唔好一踩過嚟啊，扭夠就算啦，你唔好扭到撞鏡啊！ OK。係啊，你唔好扭得好急嘅啲話。個彎唔係咁急嘅話咧，就唔好扭得好急，又突然間咚落去啦！你啲油門成日突然間一咚落去嚟轉波嘅，睇住行啦，順住睇住個彎嚟扭啊，慢慢扭軚啊，一路扭嘅手慢慢喐啊，係睇住佢咯，唔夠你先俾咯，明唔明啊？睇嚟檔啊，記得。咁樣先喐啦，係啦，睇住嗰度啦。終於明白。冇嘢就睇翻呢度啦，順住慢慢扭軚啊，慢慢扭一軚先啦，扭完再打燈出啦，打燈望隔離啊，望隔離出啦，預早㗎啦都係，但係你要攞翻正少少先至再出㗎嘛，明唔明啊？你唔可以話一定就掟出去㗎嘛，你望一望隔離有冇車先㗎嘛，但係你又唔可以黐埋佢車尾啊嘛，跟住架804啊，打左燈睇離檔啊。慢慢埋嚟啊！一路慢慢扭軚夠，係啦，一路帶住個中心點，中心點睇兩邊，望住腳實，區停半個私家車位先停，半個。你做乜咁早就踩住個腳實啊？咁早就踩咗個腳實咁死？